知啦，點解唔過去深圳？驚多人。哦，就所以寧願留翻喺香港，少人反而少人過。係啊係啊係係。即係上面係過關多人定係即係可能市面多人？過關多人咯。咁我話排幾耐咁啊？哇！試過兩個鐘喎。多不少港人趁星期五重陽節連同週末三日長假期大舉北上深圳消費，不過旺角街頭依然人頭湧湧，不少市民選擇留港消費。可能大費過大陸關啩，太多人，我估係咁樣啩。咁你自己本身有冇話北上消費咁？好少啊！鏡頭一轉去到另一個遊客區尖沙咀，哈麗大道趁長假期舉行十八區日夜都繽紛活動，加上便擺放咗唔少嘅美食攤位。不过嚟睇嘅人唔多，愿意使钱嘅人就更少啦。活动嘅筹划人话唔敢想象呢个假期嘅生意额，认为港人北上同埋去外地旅行导致市面冷清。佢又话活动初期设喺美丽华商场举行嘅时候都几受欢迎噶，但系一落到地去柏丽大道，人潮就消失晒啦。希望政府部门能够协助宣传活动。